哇！網球場。喂，55蚊個啫嘛，欣姐。一個正帶幾個？冇講。即係見工嘅時係要諗呢啲嘢。冇得講。我帶2名啊。一個帶2名啊 Yes。Gym 都係55蚊啫嘛，你有咩8嚿幾？喂，唔好講粗口。iPad 呢8萬。喂 Hero，佢有 outdoor golf driving range 喎。喺度。係呢度。嚇咁勁！你睇下。其實可以打乒乓波。乒乓波。係話有冇 football 嘅？冇啊。有 tennis 啊嘛？有啊有啊。tennis court 都唔知喺邊。20雞。20蚊抵喎。其實佢呢啲咧，喂，都冇人理你咁，即係你自己入去，你係自己入去啦。Footless。之後佢又唔理你連成嗰度嘢。O K 喎。喂，咁我想行入去。係，你就佢都有隻都要，如果游水都要。你游水你要同佢攞鎖匙擠嘢㗎嘛，你又冇人自己入去咯。啱啱嗰條女都費事答你直接。佢唔識啊。單嚟。佢都係嚇24小時開放。即係你入咗去就可以全日咯。唔係啊，戶外遊樂場啫，閱讀室嗰啲係。朝頭早6點鐘就開啦。我係桑拿，你呢度喺呢度住，我落去游水先。你搬去三條港。我已經知。其實係啊，即係代初初。呢啲肯定係唔知 Max 邊度咯。打 Tina 嗰啲可以。聽咯。Handskin 正啊！呢個係咩啫？British Home。British Home。好啊。British Home。嗱是 British Home。iPad 呢8萬。iPad 呢8萬。British Home 你睇下。得幾張媽咪？嚟真。我哋而家食嘢先。Free hotel。有啲衫嘅大條都唔會。function room 就100蚊。咩 room 啊 function。做咩嘅可以 ？function room。function room 最中意過嚟放開 function room 係可以俾你遊玩，即係個 area 可能。有舞蹈室都可以 book 㗎，免費你自己入去跳。邊個跳啊？影乜啊？健身教練700蚊一個鐘。700蚊一個鐘啊？我做啊，我真係。網球1個鐘。British Home。下次呢
頭先我哋有冇食剩嘢？咩話？我哋冇食剩嘢，全部清晒。剩嗰啲俾啊俾啊！呢個咪阿肥哥嗰度咯，前幾度咯。我話上次去 party 嗰度咯。哦。喂，你留呢啲頭啊 Hero？呢啲啊？呢啲人嚟啊？幾長嘅頭紮邊嗰啲。 ？The Mermaid。好難嚟呢度。今朝而家冇去廁所喎。翻去食咗牛肉先。問下，想問佢哋啦。你問買好過食啦。你話咧？啊係啊，翻去食咗先啊，姑婆未翻。幾點翻5:8打車啊嘛。 ？Sunday 嘛。一樣啊，5:8，永遠5:8。我哋唔會為開佢嘛。係嘛？一田咯，一樣啫嘛。一條貴啲啊嘛，佢話。如果你貴唔貴？邊度靚啲去睇下？冇個貴字嘅。佢啱買嗰個 L 唔知咩係咩級，佢負好啫嘛，80萬啫嘛。我去過。mà mình không thay on just I pay 100 okay